佢係半生熟噶嘛。如果3嚿之後，我屙足3日。糧咧就係中意 chubby， 床咧就係中意腳趾，米咧就係中意熟女，翼咧就中意冧薯條。咁去到18號咧，我哋一家人咧就係受到米師傅嘅呢個盲盒嘅旅行團啦。咁我哋就一家人咧就係去到嗰一日嘅朝早5點 AM 咧。咁我哋就收到米老師嘅呢個活動嘅指南，咁啊 send 咗一個 Word 檔過嚟，咁就係去到嗰一刻咧，因為我哋係8點要到機場，我哋嗰一日嘅5點 AM 咧，終於收到米老師嘅即係活動嘅詳情。咁原來咧就係去名古屋，咁去到下午嘅時段咧，咁啊亦都係到達到呢個名古屋。咁啊，開箱呢個多米酒店多米酒店呢，咁其實大家如果有留意呢，我喺日本嗰幾日嘅 story 呢，大家應該都知道呢，嗰個房間嘅惡劣嘅情況係點樣噶啦。基本上呢，之後聽米老師講翻呢，係一個大約係150尺嘅地方，睇嗰啲 size 嗰啲尺寸噶嘛，你知道全日本嗰度21M 度啦，15平方米嘅咋，佢嗰度係15平方米嘅咋，屌我睇啦，然之後我有人性，咁就住咗我哋3個人，連埋3個大篋再加埋有軍訓袋啦，同埋一個背囊啦，同埋2個嘅斜孭袋。咁啊，大約咧每人係可以佔到50平方米左右啦。米師傅今日已經實地測試，但係大家有冇諗過，米老師係一個中童嘅 size， 我同釘姐係一個成年人 size， 再加埋娜娜本身都係算高大隻米老師就話3個中童輕鬆可以瞓喺度喐都唔喐啫，係咪？但係我哋一個成年壯年男性壯年女性，再加埋一個女嘅小童其實都唔算小童啦，都11歲啦，今年嗱其實都算中童噶啦但係米老師係講緊佢係3個中童嘅 size， 同埋你哋大家見到啦，佢瞓碌過去再瞓係。完全講緊係唔喐嘅底下，你係可以揼冚瞓到3條友喺嗰張床度。而我同大家講，我唔知道大家知唔知小龍女係點瞓覺嘅我呢，喺嗰5晚呢，我就好似小龍女咁瞓小龍女係點瞓嘅呢？小龍女就係咁瞓，我就瞓正喺嗰張床嗰個邊嗰條罅嗰度，基本上如果我一轉身，我一定係撲街噶啦。我呢5日呢，我就係好似小龍女咁樣瞓瞓鋼線咁樣瞓撲街。基本上呢，係5晚嚟講呢，都係我諗睡眠質素呢，如果100分滿分嚟講啦，比盡我諗都係得20分嘅啫。我哋第一日咧就係搭咗2個鐘頭車去高山市 ，OK， 即係去咗第2個市啦，一路北上去到高山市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去到高山市嗰度食嘢啦、買嘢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再喺高山市再搭多差唔多9個字就去到白川鄉，咁又係一個好靚嘅地方嚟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啦，係一個唔錯嘅體驗。雖然來回車程已經係4粒鐘但係我可以話係無悔嘅但係呢，我唯一呢有少少即係我覺得爭啲嘅地方呢，就係因為佢有特別提到高山市呢，一定係要食呢個飛騸和牛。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飛騸和牛。OK， 我去到見到有飛騸和牛啦，撲街！我笑撚咗。原來呢，佢就係一塊牛啦，咁佢呢就咁燒個表面嘅啫。
我就一鳩買咗3嚿，佢老味飛時和勁撚柒貴，50蚊一嚿，我一鳩買咗3嚿，我一嚿，娜姐一嚿，釘姐一嚿，咁然之後咧佢哋咬第一啖，因為佢係一個半生嘅牛肉，佢哋完全食唔到。咁到最後咧，我就一條友食撚咗3嚿飛時和牛，因為佢係半生熟噶嘛。佢老母我食完咗3嚿之後，我屙足3日，屙撚足3日之餘都算啦。其實好老實講，係唔好食嘅嚇，戇撚鳩亞視和牛，屌你！咁啊，跟住咧就去到白川鄉啦。白川鄉應該都係娜姐咧去到呢個旅程嘅第3日咧，首次咧就係露出笑容嘅一刻。因為娜姐係喺白川鄉咧第一次見到雪嘅嚇。咁啊，佢就玩雪就玩到好開心。咁同一時間咧，就係同娜姐咧喺嗰個白川鄉咧打咗個雪仗嚇。咁啊咧喺呢個名古屋咧，佢有特別 remark 啊。3樣嘢一定要食嘅，首先就係名古屋必食，就係鰻魚飯、雞翼啊，唔知咩手語雞翼，跟住呢就係呢個柿長豬扒。我同大家講，柿長豬扒戇鳩厭老。首先100蚊一 set 食個炸豬扒飯，完全係唔撚好食嘅，認真。傻閪先食。首先佢係一間豬扒專門店嚇，唔知點解啊，間間都係排到戇柒，咁都算啦啊！排到入去，屌你老味，佢啲豬扒咧大份係大份嘅，個肉厚撚到戇鳩，好似咬緊擦紙膠咁樣樣，咬極都咬唔撚完。但係鰻魚三吃，好老實講，係我呢幾日以嚟食過最撚好食嘅。佢嗰個鰻魚點解咁撚好食啊？因為佢嗰個鰻魚呢，上面嗰啲肉係腍嘅，下面嗰塊皮呢係脆嘅。我係完全冇撚食過，你食落嘅鰻魚係可以食到唰唰聲嘅，勁撚好食啊！加湯係好，我唔知點解，我唔知我食唔慣定點。加湯係戇鳩啊，我覺得勁撚難食。咁然之後撈華沙比撈葱，我覺得 OK 嘅嚇。但係如果你話三食嚟講呢，我自己啦最 good 就係乜撚嘢都唔好搞，就咁個鰻魚飯已經係最撚好食噶啦嚇。咁啊，基本上名古屋呢，佢嗰啲所謂名物呢，嗱，我就食得嘅呢都食晒噶啦。床有冇釘姐腳趾食評？唉，仆街！你哋等我屙督，我淨係想問大家一個問題。OK， 你作為一個男人，見到你嘅伴侶油上咗紅色嘅腳趾甲油，點樣唔食？我就係想問大家個問題啫。我唔知道你哋點啦，但係我作為一個男人，面對我嘅伴侶 ，OK， 咁當然釘姐嘅樣貌都係好吸引嘅，但係更吸引嘅，咪雖然咁樣赤裸講出嚟係有少少嘔心，即係有少少害羞嘅，但係都係佢講先嘅，因為我本身呢啲我個人嘅性癖呢，我係冇諗住打算咁公開講，但係冇辦法，即係因為佢已經係少少爆咗我大鑊啊，只能夠講啦。即係除咗樣子之外，第二樣吸引我嘅地方就係腳趾。娘呢就係中意 chubby， 床呢就係中意腳趾，米呢就係中意熟女，翼呢就中意冧薯條。咁咪就係咯。正所謂百貨應百客，每個人中意嘅嘢都唔同。OK， 釘姐已經鎖門。乜撚嘢鎖羅門啊？喂，我等我及先，你等我一陣，玩乜撚嘢鎖羅門？我睇一睇先吓。喂，唔係喎，佢講，屌，佢講先啊！屌，今日咧我要分享嘅嘢
嚟到呢一度先。唔係啊，講真，今日好似有樣嘢更加緊要嘅啊！我翻去喂一喂妻先啊。OK， 就係咁啊！明天音樂擂台再見，晚安大家早唞，拜拜。